Hello，好耐冇拍片啦！今日係一個 buy and ship 喺日本開箱嘅零食，我要介紹下，因為呢個真係好開心嘅零食。唔知你知唔知咩係嗰啲日本嗰啲粗果子啊？即係嗰啲我哋細個食嗰啲好平嗰啲零食。跟住如果你要周圍揾嘅話，其實依家都好難揾到咁多嘅。咁佢喺日本嗰啲咧，就有啲一次過有幾十款唔同嘅裝埋一齊，然後就100零蚊一箱咁樣俾你買咯。喂，走開！所以我就買咗一箱，好開心。呢個買糖咧，最開心嘅就係你係唔知佢裡面係咩嚟，你就會更加開心。好開心啊！好似即係咧，你開嗰下，你會覺得好實在。哇！真係好 surprise 啊！咁樣啊，佢呢個係有80個都係唔同咁樣嘅咯。佢好多 Amazon 其實有好多咧，都係呢啲嘅，但係咧佢就公開晒佢係有咩嘢咧，咁然後你就買翻嚟就唔係好 surprise 嘅啫。即係我覺得冇咁開心咯。佢呢個咧，佢呢間嘢咧係佢唔會話俾你知嘅，佢成日唔同嘅，會轉嘅。咁佢有啲新款啊，都會整落去咧，80個唔同，咁你就覺得開心好多咯。呢個爆谷未食過，跟住呢個係嗰啲魷魚波，呢個好食啊！真係佢呢個我160蚊買翻嚟80個咯，真係好抵玩，2蚊一個。係啊，呢啲咩小朋友零食，嗰啲粟米，跟住餅仔啦。呢個細個成日食嗰啲糖啊，小食部賣3蚊，佢呢度2蚊，超抵喎，2蚊。唔知咩嚟嘅？仲有呢啲糖，跟住啫喱啊，我中意啊！仲有呢啲維他命 C 糖，呢個未食過啊！呢個呢個好得意啊！呢個未食過㗎。佢啲期都幾耐㗎喎，其實都27年1月喎，都 OK 喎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又係未食過嘅。燒烤味嘅嘢嚟嘅，27年嘅都，所以都唔錯啊。每樣一塊，你睇下呢啲每樣一塊，26年10月啊咁樣，唔錯。呢個係魷魚絲啊，哇！27年6月啊，呢個好好擺喎呢啲。呢個係1粒裝嘅汽水糖啊，一粒粒咁樣嘅。呢個咧，呢個係2塊嘅餅，好搞笑啊！哎呀，呢個 marshmallow 啊，我最中意嘅。哎呀，有麵包糖啊！哇，佢呢個係日本版嘅麵包糖，佢係平時喺麵包糖咧係冇糖分噶嘛，佢呢個係有糖分㗎，好正。跟住呢個喺日本嘅小朋友個評價好高嘅，我未食過啊。佢裏面係嗰啲類似嗰啲媽咪麵碎咗嗰啲咧，同燒點心麵嗰啲咧，係啊，但係咁樣一粒一口牙咁樣得意啊！哇！呢條嘢我想要好耐㗎啦，呢個芝士冰啊，佢仲要得1條啱啱好咧，即係你知啦，成年人買一大包芝士冰食唔晒㗎嘛，但係一支係啱啱好嘅。哇！呢個係不過我覺得咧夏天真係唔應該買呢個糖，可能凍少少好啲。我感覺上咧摸落去啲糖係有少少暖嘅。呢個 buy and ship 咧，我第一次幫襯啦，咁啊經過3間 shipping 公司，所以我又唔能夠講話邊間唔好嘅，因為日本佢國內咁樣自己送去 buy and ship 個倉啦，咁 buy and ship 又一程咁樣嚟咗香港啦，咁然後香港之後佢又經京東呢間嘢喎，經過3間喎，所以到底係邊間咧你都唔知，邊間可以熱到嗰啲嘢有啲拎上手暖暖地。不過都 OK 嘅，即係佢又唔算話好差，用到好衰嘅程度嘅。咁呢家8月喎，哇！呢個好得意啊，唔知咩嚟嘅，一撇撇好似佢個圖啊，似嗰啲梅酸梅定係乜嘢？好搞笑喎！試
試下先。就係呢個唔知乜嘢嗰啲 surprise 先至開心啊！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呢個青蘋果味嘅唔知喇叭糖喎、小麵麵呢個咧，哦，沙律醬味嘅一個鹹點啦。呢個糖其實我幾中意咁樣獨立包裝一粒，佢俾2粒我，因為咧平時買一大包咧，其實你有陣時又會食唔晒，好甜，所以佢2粒獨立包裝咁樣食下，我幾中意。哎呀，呢個細個又係成日食嘅呢啲朱古力，所以呢家收到我都好開心。哦，香口膠，2粒香口膠。睇下阿爸食唔食先，我唔食香口膠嘅。呢個又係啲拉麵味嘅媽咪麵嘅咩嘢？我估係啫喱仔都有喎、布丁味嘅啫喱仔一個。呢個係一杯星星糖茉莉粉啊！跟住咧，呢個係呢咩餅太郎，其實唔知咩嚟㗎，但係咧我成日都見到人哋影出嚟㗎。呢個又係喺日本都幾受歡迎下嘅，食下呢啲真係要試下。呢隻我想試好耐㗎啦，我成日見到 Donkey 咧賣一盒唔知50條定係30條一盒咧，咁但係咧我就成日覺得喂，你唔好食㗎，你50條咁樣點算咧？佢1條啱啱好，試完之後好食，我去 Donkey 買。呢個哇正啊！呢個係嗰啲粉糖糖，杯裝粉糖糖。哇！呢個車好似朱古力嚟嘅，車朱古力。呢個又係香口膠啦，又係唔啱我，睇下老豆老母要唔要？咩嚟㗎？哦，shower，我估係啲酸糖咁嘅嘢咧，好得意啊！真係好得意啊！呢啲嘢，哎呀，有啲 cream 嘅朱古力咁嘅嘢咯。呢個就係細個食嗰啲可樂糖，啲小賣部1蚊一粒嗰隻啊！High Chew 士多啤梨味軟糖都俾粒你喎，好搞笑啊！哇，呢隻得意啊！哇，我未見過呢個㗎。細個成日食嗰啲咧2-3蚊一包嗰隻咧，但係佢嗰啲啊，呢隻係有幾種味喎，我真係第一次見啊 ！surprise 啊，真係呢個糖好好食㗎，呢個糖我之前買成盒買咧，好好食㗎。不過佢有個唔好就係好難撩出嚟。哇！呢個佢好多麵麵啊，可能啲細路仔好中意食麵麵。呢個係一個好搞笑嘅嘢嚟㗎，我見過人哋食啊。佢咧你撕開佢咧，加咗水之後咧，佢會唔知點樣變咗一啲因為泡定係咩咧？總之會擠出嚟，但係佢又唔係會溶啊，唔會流到周圍係。然後我見啲人咁樣咁樣食過，好搞笑喎，好得意啊！呢個我想試啊，呢個我之前睇人哋啲片都想試啊，即係2-3蚊嘅嘢就可以享受到呢啲咁多 surprise， 真係好開心。哎呀，呢個係嗰啲絲帶糖啊！但係佢係獨立包裝版同埋汽水味咯，平時食嗰啲係紅色嗰啲啊嘛，唔錯。佢係有少少摸落去有啲暖粒粒咯，因為依家夏天令到我有啲驚溶溶地咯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覺得其實係幾好喎。呢個係嗰啲糖啊，即係嗰啲就好似類似 High Chew 軟糖，但係日本嘅牌子啦，但係摸到佢明顯就已經係黐埋咗一邊啦，應該就係有啲熱嘅，所以搞到咁啦。不過都 OK 嘅。哇！呢個魷魚味，呢個係popcorn caramel popcorn 咁細包咁得意，呢個真係小朋友食，我呢啲小朋友咪啱咯。呢個蘋果味嘅糖，
哇！呢個紅紅餅，哦！我成日見到我成日見到彈出嚟嘅，原來得幾塊嘅啫喎，得5塊嘅啫喎，紅紅餅，曲奇餅嚟嘅。哦，呢個芝士，哦呢隻我知邊隻啦，呢隻我買過大包啊，呢隻好好食嘅芝士夾心嘅一隻，一粒粒嗰啲嘢咯，唔識講。哦，又係一粒汽水糖，唔同味咯，佢俾唔同味你咯，佢唔撞味咯，撞款唔撞味咯。呢個係哇椰子味嘅曲奇，椰子味我唔食嘅，俾老豆老母食。哇！呢個係哦曲奇，朱古力曲奇。哦，呢個係類似嗰啲米餅，但係好碎好細粒咁樣嘅小朋友零食。哇！呢個係嗰啲咧，佢哋啲日本人好中意食嘅，好大碌嗰啲咧，跟住然後拍開好鬆脆，裡面係啲米鬆化咗，然後外面一層焦糖嗰啲咧，哦呢個都有啊，估佢唔到啊，真係乜都有得你食啊！哇哎呀爛咗啊！係一個中粒但係爛開咗，唔緊要。好啦，我陣間食咗佢啦，既然佢爛開咗，仲有啊！即係平時去Donkey咧，呢一個味味棒咧，成日都係要你買幾十條一束咁嘅。咁佢唔貴嘅雖然，但係問題係咧，你未試過佢咩味咧，你又真係唔係好敢買，因為有陣時你唔可以浪費㗎嘛。即係買完之後咧，你又覺得唔好味咧，剩翻喺擺度又唔知點算喎，係咪先？咁佢呢個咧就哇，隻味都有一條，唔知咩味啊，要 Google 翻譯下，即係食嗰陣時逐條 Google 翻譯下，係即係試完好食嘅時候咧，咁我下次去Donkey就可以買。哦，呢個 BB 糖啊 ，BB 糖都係我中意嘅嘢食嚟嘅。哦，呢個唔係幾中意，嗰啲泡泡糖好乸㗎。哦，呢個係日本嘅味道喎。呢個我中意啊！呢個糖本身我都中意食嘅，仲要呢個係我喺香港好似冇見過嘅味道，唔錯。耶，香蕉味嘅啫喱啊，唔中意。哎呀，呢個好搞笑啊！我見到有人拍過佢哋嗰啲俾小朋友食嘅杯麵仔咧，係真係 mini 杯麵嚟嘅。哦，呢個好似好好食咁啊，係一個紫菜味嘅波波油，應該係我估係魷魚味嗰啲。喂，啤啤，你可唔可以唔好搞？咩棒啊呢個？哦，呢個係嗰啲咩大豆黃豆粉啊，裡面係嗰啲我諗係糯米嗰類咩嘢嘅一個棒咯，黃豆粉。我估好甜嗰啲咯，有香口膠，咁多香口膠，還好啦。呢個又係嗰啲汽水糖咯，好好食嘅。哎呀，呢個有呢個，我得一粒嗰啲，哇呢個好細嚿，嗰啲棉花糖啊，我中意食呢個。呢個汽水糖，呢個又係嗰啲粉糖，好好食嘅。喂，真嘅喎，我未食過呢個熊仔嘅糖。呢個又係嗰啲粉糖啊，未食過㗎，又係乜都可以試啦。呢個咩嚟㗎？粟米粒。哦，膨化食品啊。呢個係咩？蠟筆小新啊，唔中意蠟筆小新，不過糖我中意。好靚啊！呢個紫色嘅花花，跟住呢個係咩嚟㗎？哇，
呢個真係要突然間去睇下佢到底係糖定香口膠。哦，嗰啲細個一蚊粒嗰啲，我呢隻個樣靚仔啲，值1蚊啲，感覺上。哎呀，呢個太空糖係好好食嘅，估唔到佢俾咁細包喎。最後一包係呢一隻紅紅餅嘅黑色版同綠色版，我見到勁洗版喎呢隻餅，唔知係咪好好食嘅咧？完啦，80件就完啦，我冇數係咪真係有80件，咁我當佢係有啦。好啦，今日嘅介紹完畢。